好啦，咁跟住咧就要同你講一講關於兩個嘅互換啦，包括係 MGH 係嘛？Gravitational Potential Energy MGH，OK？嗱，同埋呢一個所謂叫做咧係2/1 MV 次係嘛？當物體處一個唔同嘅位置嘅時候，咁我都講過，從高處物體跌咗落嚟之後咧，佢嘅 MGH 慢慢收慢。但係相對嚟講，佢個速度會越嚟越勁，所以2/1 MV 次咧就會慢慢提升啦。咁我哋會嘗試用一個鐘擺嘅形式咧，係同你分享呢樣嘢。咁呢個都幾出名嘅例子嚟嘅，你可以通過呢個咧理解呢樣嘢。佢話而家嘗試咧，我哋有個鐘擺，咁你見到咧有0.2嘅 kg 重量啦 mass。咁佢問你咧就放喺一個0.1嘅環境情況下。嗱，咁我哋首先咧要問一問佢當時擁有嘅 MGH 幾多？咁你就會直接將 M 0.2 kg 乘上個 G 0.1 M，sorry H 0.1 M 再乘個 G 9.81，明唔明白？咁當時咧佢會擁有咁嘅 MGH。好啦，跌咗落嚟之後呢，你估佢會變成幾多個 V 咧？咁樣佢會問咯。當佢穿過最低點嘅時候，咁我哋有個公式噶咯，啱唔啱啊？運作 MGH。最高嘅時候 gravitational potential energy 0.2乘9.81乘高度0.1，而家轉化1/2 M 係咩啊？0.2 V 2次，明唔明白？嗱，喺咁嘅情況之下咧，你就可以計算到有關嘅資訊啦。咁你計出嚟個 V 咧，如無意外就1.4 ms-1。嗱，呢個咧係話俾大家聽。當時嚟講咧，佢由最高處呢個位跌咗落嚟最低處嘅時候，效果係點？咁如果調翻轉咯，我由最低炒翻上高，你估正常啊嚇？正常由 M 又由2/1 MV 次變翻 MGH，冇任何嘅能量損耗嘅話咧，應該可以去得翻最高處嘅0.1 M， 知道未？但問題係啦，如果我哋上到去0.05 M， 咁即暗示啲乜嘢咧？就有兩個現象，第一呢個過程嘅啫，佢原來最後咧都可以上翻0.1 M 嘅。佢問緊你喺呢個位置上邊嘅速度係幾多咧？呢個第一點。OK，第二點就話，如果真係上到呢個位再上唔到啦，咁即暗示期間嘅咩啊？期間嘅所謂阻力咧應該係出現咗啦，明唔明白？期間嘅能量嘅阻力應該出現到，即係令到你能量降低咗。明唔明白？咁所以而家佢只係想問你上到去0.05，佢勁唔勁啊？速度應該係勁嘅，但係如果上到去0.1咧，我懷疑個速度應該係0。點解啊？對稱噶嘛，咁上到最高處咪0咯，啱唔啱？你話可唔可以過到0.1咧？我答你係唔可以嘅，因為佢嘅能量，你嘅能量 MGH 比例係咁多，轉化成另一方面MV 2/1 MV 次再上翻 MGH 應該係對等嘅。而家佢就問你上到0.05咧，應該有一定速度啦，就唔會係0，因為未上晒啊嘛，未上晒啊嘛，對唔對？嗱，咁我哋而家嚟咯，好做嘢咯，好開始，我哋有2/1 MV 次，係呢一個咁嘅咩啊？係鐘擺嘅時候變成 MGH，嗱個 H 咧喺呢一度，陣間我哋會嘗試計一計究竟嗰個咩啊速度嘅 V 係幾多啦，明唔明白 ？OK。嗱，而家喺呢個位置上面嚟講咧，就係2/1 MV 次，咁我拋上去係咪應該有個速度啊？高度又有啦 MGH，咁我要夾埋，仲要加埋去到呢個位嘅 V 係幾多啦？咁或者顯示唔同咧，咁我哋就俾個 H 佢啦，咁咪俾個符號佢啫，清楚未？嗱嚟咯，喺呢個位置當時擁有個速度係 1.4，嗱你寫嗱。M 大家可以查嘅，無需討論，清楚未？嗱咁樣寫啦，1/2乘上 1.42次 ，G 係幾多啊？9.81，高度幾多啊？0.05，仲要加咩啊？1/2呢個最新嘅速度上到呢個位置嘅最新速度係幾大？上到呢個位置嘅最新速度係幾大？知道未？好啦，高度嚟啦。1/2 MV 次 ，OK 就咁簡單啦。好嗱，咁正常你一計一計撳一撳機搞掂噶咯喎。OK，咁啊自己撳啦。咁呢個我唔幫你撳噶啦，清楚未？
咁啊撳一撳之後咧，你發覺呢一個係嗱，答案咧，如無意外咧，你計出嚟嘅 V 咧，應該大概係0.99ms-1，清楚未？咁呢個咧就搞掂咗啦，先啦嘛。咁呢個就係換算嘅狀態，換算嘅狀態。好啦，嗱，另外咧，我哋就可以思考下呢一個嘅彈床。嗱，呢個彈床咧就要思考下佢嘅思路，佢嘅思路係啲乜嘢？嗱，如果我哋處於最低點嘅時候咧，嗱，只你摁嗰下踩落嗰個彈床處於最低點咧，其實我哋有理由相信咧，去到最低點嘅時候咧 ，gravitational PE 應該係咩啊？係最低嘅零，理解㗎咯喎。如果佢哋一路壓上去嘅時候咧，其實你嘅 PE 係不斷增加嘅，對唔對？咁當然啦，因為你壓落去嗰下咧，其實你係個 PE gravitational 會等於零，最低點。此時開始咯，嗱，呢一個咧好明顯地嘅，要叫個 elastic 嘅 PE。嗱，我哋有幾樣嘅。如果我哋彈上去期間嘅高度呢一個咧叫 gravitational PE。如果呢個彈床有個咩橡筋感噶嘛，係咪啊？有個彈性噶嘛。嗱，呢個就叫做 elastic PE。當你將呢個踩到最低點嘅時候，即係踩得好橫啦，咁呢個嘅 elastic 嘅 PE 應該係最高嘅。而由於你踩落去嘅時候，令到你離開嘅咩啊？令到你本身係踩嘅時候，你嘅彈性嘅 PE 係最勁，但係相對你嘅 gravitational 嘅 PE 係最低啦，啱唔啱啊？跟住一路爆上去咧，你嘅 gravitational PE 就會越嚟越勁，但係你嘅彈性嗰個 elastic PE 咧就會越嚟越低啦，明唔明白？咁記得咯喎，咁你踩落去最低點嘅時候咧，當時有冇 KE 啊？冇，係咪最低點啊嘛？嗱，你試下摁嗰下，一摁落最低點，係咪個速度喺嗰剎那其實準備紮馬，成個速度應該係最低嘅，跟住彈上去啦，你個速度就會點樣啊？有啲變化噶咯喎，清楚未？清楚啦。好啦，咁我哋見到咯，而家我哋嘅 elastic 嘅 PE 係最高嘅，呢個就係最低嘅。好啦，嗱，彈上去咯，離開呢個位，嗱，開始咯，elastic 嘅 PE 咧開始嚟咩啊？冇啦，因為水平啊嘛，冇咗呢個咯。但係你個 kinetic，sorry， 你個 potential energy PE 咧開始 gravitation 開始勁啦，越嚟越勁咯。而你嘅 KE 亦開始好勁啦，得唔得？一齊勁咯，係嘛？咁跟住落去到最高點咧，你嘅咩啊 gravitational PE 係最高啦，超勁。嗱，企喺呢個位嘅時候，你最高點咧，你唔會有呢個咩啊 KE 嘅。嗱，你冇呢一個 KE 嘅，點解？因為你冇速度嘛，啱啱定喺度嘛，個剎那定喺度嘛。咁你 PE 自然係最低㗎啦，而 elastic PE 要最低咯。好啦，落翻落嚟咯，開始又嚟啦。你嘅 KE 會提升啦，你嘅 PE 亦會有變化，當然唔會最高啦，慢慢修正減少啲啦。當然你仲未掂到個咩啊彈弓床，所以你嘅 elastic PE 仍然冇噶。好啦，又企翻喺度咯，企翻喺度踩落去咯，開始你嘅 elastic PE 最高啦，開始慢慢踩翻高啦，而你嘅 PE 冇啦。因為水平位已經完成啦嘛，你嘅 KE 開始收慢，慢慢收慢，未去到最低嘅，因為始終都仲有能量踩落嗰個咩彈弓向下噶嘛，所以仲有啲 KE 喺度發生嘅，清楚未？嗱，呢個背景咧你要識啦，三個名 elastic PE、gravitational PE 同埋 KE， 清楚未 ？OK， 好啦，我哋又繼續咯喎。嗱，跟住咧有個題目咧就都幾出名嘅。就係呢個畫面啦。嗱，呢個就玩過山車嘅感覺，都好出名嘅喎，係嘛 ？OK，咁呢個咧要注下發生啲咩事？玩過山車嘅畫面同發生咩事？同埋咧就亦可以同你介紹下埋呢一個位置咧，講關於呢一個所謂跳呢一個咩啊？係潛水啊，係嘛 ？OK， 三板彈跳呢一個跳落呢一個咩啊？係彈跳台嘅時候有咩感覺 ？OK， 咁咪嚟咯。開始一落班，佢準備彈高嘅咯喎，彈高嘅時候咧，你嘅 gravitational PE 整體嗱，因為呢個咧就冇橡筋嘅，即係冇彈床嗰隻，所以佢嘅 PE 咧唔使分 elastic， 亦唔使分 gravitational， 全部都係 gravitational， 因為呢一個咩啊？呢個板咧係點樣噶？係直板，亦係冇呢一個橡筋感嘅，冇彈性感，清楚未？咁呢個咧可能你係一個普通嘅跳台。
所以你彈嘅時候咧，你只會有 PE、有 KE 同埋咩啊？有能量嘅增加與減少啦，清楚未？所以你見到咧 some of the lost energy， 咁啊然之後有個 energy 嘅變化，咁啊開波咯，睇下一粒筆蛋糕 PE 慢慢提升。當然啦，你向上嘅時候一定擁有自己嘅咩啊？係速度嘅，僅有 KE 嘅。嗱，去到最高點咧，你嘅 PE 應該最高，但係你 KE 就冇啦。呢個剎那係保持零。好啦，衝翻落嚟嘅咯喎，頂檔衝落嚟。你嘅 PE 慢慢減少，但係你 KE 狂升增加啦，對唔對？咁一蚊掂咗落個水底嘅時候，開始水面沉咗落去嘅話咧，你嘅 PE 仍然處一個咩啊？較低嘅一啲狀態，但係 KE 越嚟越勁。嗱，此時你會見到咧，你嘅能量因為掂咗落水之後咧，你嘅能量冇咁勁，因為水嘅摩擦力，水嘅摩擦力會減低咗你衝刺向下衝刺嘅能量，所以你不斷咁樣 lose energy。去到最低點㗎啦，咁你嘅咩啊 lose 嘅 energy 冇晒，此時你嘅 KE 應該係最低，你嘅 PE 亦冇埋啦，因為已經最低點啦，清楚未？你損失嘅能量係最高，明唔明白？咁呢個背景咧就係咁睇啦，識啦嘛 ？OK， 好，睇埋呢一個，睇埋呢個過山車，咁陣間咧可能有題目咧講下過山車喎。嗱，咁你嘅嘢咧喺個最高處嘅時候，假若你唔喐，嗱唔喐嘅時候咧。PE 係最堅㗎啦，嗱，如果你喐緊嘅話咧，即係仲有啲 KE， 睇下你處咩狀態啦，喐唔喐啦，當佢唔喐，跟住衝落去咁樣去啦，咁即係話咧呢個 PE 應該最高，而 KE 係冇嘅，有冇能量損耗字啊？未有，因為兩隻相差未存在，未有特別嘢，咁開始咯，下降喺 PE 或下降 KE 會增加，明唔明白？嗱，咁期間會有 loss 嘅 energy， 因為有摩擦力。嗱，你特別留意，因為佢有摩擦力 friction， 你見到嗎？佢有個 friction 呢個字 from the wheel 喺個路軌上面有 friction， 所以有 energy 嘅 loss。嗱，去到最低點咧，如無意搞掂呢個位置係零位嘅話咧，你個 PE 應該係冇晒㗎啦。KE 應該當時係最高，不過你有唔少能量係散失緊嘅，清楚未？咁跟住咧，緊靠住你嘅係咩啊 ？KE 撐上去㗎啦噃。撐上去嘅咯，去到呢個位，此時 PE 又去翻正常位嘅咯，又高翻啲啦，對唔對？當然啦，你去唔到最高處，因為你望下最高處呢一度，你只係去到部分嘅高處，所以去唔到五粒星星。但係當然啦，你期間嘅 KE 會減少，但係唔係零喎，因為仲喐緊，你仲喐緊，保留翻少少 KE。但係期間呢啲摩擦力咧，令到你 loss 嘅 energy 多咗啦，個價值多啲啦。對唔對？嗱，跟住咧衝翻落嚟呢個位咯，又唔見咁啲摩擦力，你 loss 嘅 energy 越嚟越多啦。OK，嗱，有冇留意呢個高度同呢個高度相比呢？呢個高度又矮啲咯，所以佢 loss 咗嘅 PE 又少啲啦。之前可能有3格，而家得咩啊？呢個高度得2格。當然啦，你俾翻較以前嘅5格少好多啦。咁當然呢個時候嘅 KE 衝咗嚟，你就知佢炒上嘅時候咧。好明顯地 KE 會有少少增加嘅，因為呢個靠呢個衝力落嚟嘅時候行走，但係都唔會損勁，明唔明白？只係保留翻一個一定嘅 KE， 當然你 loss 嘅 energy 咧就超多啦，清楚未？因為連續經過咁長嘅咩啊路軌嘅 friction， 清楚未？嗱，圖畫就係咁嘅意思，識啦嗎 ？OK， 嗱，咁如果真係嘅話咧，我只係講一條嘅例子咧。係同你分享下，如果真係要做呢啲題目嘅時候，點樣做啊？咁佢會點樣考大家啊？咁樣，咁我揾條實際例子俾你聽下，瀑布啊，好嘛？嗱，講完呢個先，再講瀑布啊，明唔明白？跟住我就講佢係咩啊 momentum 噶咯喎 ，OK，嗱又嚟咯 ，roller coaster 咧呢個好明顯地啦，嗱個 train mass 5000 kg，travel 個 rough track， 嗱又見到呢個字，咩叫 rough track？ 即代表佢係有咩啊？係有摩擦力嘅。travel 嘅時候速度係 10嘅 ms/1， 咁即係話咧喺呢個位嘅時候有速度 mgh， 又有呢個 v， 咁即係有兩個嘅能量包住嘅咯。邊兩個能量啊？即刻 mark 低佢嘅咯。我哋有 mgh， 有 mgh， 再加埋1/2 mv2。嗱，有兩個嘅能量包住喺呢個環境裏邊。咁好啦，而家咧你見到啦 ，which is 40 m。
above the ground， 穿過呢個咩啊 B 同 C 咁樣過兜翻上高。嗱，當佢衝落嚟嘅時候咧，應該期間嘅摩擦力會咩啊出現咗，令到佢落嚟嘅速度咧應該冇咁勁嘅，但係都勁嘅，因為從高處衝落嚟啊嘛。再兜翻上高就係嗰個位置啦。今次呢個位置咧，全長呢個高度係40，見唔見到啊？全長高度40，呢個係20，咁只係話擺翻過嗰邊咧，呢個位置就相對嚟講低過40，但係高過20啦。OK， 咁到時佢問你佢高度有幾大啊？咁就可能會問你。好啦，問題嚟咯。第一個 energy 嘅 change 喺個火車裏邊嘅 travel A to C。嗱，咁我答咯。喺 A 嘅情況之下咧，你發覺個裏邊擁有嘅 PE 就會轉咗成咩啊 KE， 啱唔啱啊？當然轉 KE 咯，所以個 convert into KE。嗱，見到佢嘅文字都咁寫嘅喎，你 check 下，從高處啊 ，some of PE convert into KE， 大部分嚟咧 lost 咗咯。as a work done 冇錯啦，因為摩擦力就會點樣啊？因為呢樣有摩擦力，而你一路移動緊嘅 train 啊嘛，咁期間 work done 就會咩啊 ？against friction 為抵抗呢個 friction 作出咗呢個 work done， 係咪之前嗰課教咗啦？明唔明白？咁啊損失喺呢個位置上邊嘅咯。some of energy is lost， 然之後咧擺咩㗎 work done against friction， 由呢個距離計翻當時嘅摩擦力，咁計翻呢個損耗，清楚未？當由 B 去 C 嘅時候咧，又由呢個咩啊？又由呢個 KE 啊，特別留意啦，部分嘅 KE 轉翻成高度 PE。當然期間又有啲咩啊？係 energy loss， 然之後咧 by work done against friction 一樣咁寫啦。work done 會咩啊？抵於我呢個摩擦力損耗。好啦，跟住 calculate 就 work done against friction。嗱，做完咗 friction 之後啦 ，when the train travel A to D， 咁就攞個終極嘅咯喎。咁終極嘅時候咧，佢問你有幾多嘅能量 work done against friction， 有幾多個 friction 摩擦力期間用去咗嘅咧咁樣。嗱，咁你即係話咧，你起碼都話俾我聽，你有啲咩能量損耗由呢度去到呢個位損耗啦。咁我教你咧好簡單嘅啫，你首先問自己呢一個位置你擁有幾多嘅 energy？ 咁當然有 mgh 同埋二分 mv 二次啦，呢度都有一個 mgh 同埋二分一 mv 二次啦。見唔見到兩個相減？你咪 work done against friction 咯。再嚟呢度擁有嘅係咩啊？能量二分一 mv 二次同埋 mgh 啦。呢一度咧，你會擁有二分一 mv 二次同埋 mgh 啦，對唔對？咁兩者相減係唔知話你損失咗好多嘅能量啊？呢個能量損失就係呢啲位置啦，就 work done against friction， 就係路軌嘅摩擦力導致嘅損失啦。清楚未？咁如果你清楚嘅話咧，咁我哋而家嚟料嘅咯喎，先問下喺呢個位上面你擁有幾多嘅能量先嚟咯喎？好，1/2個 mv 二次，再加 mgh 得未？好啦，唔係俾啲數字我先啦，1/2乘上5000，當時呢個物體嘅速度係幾多啊？行緊10，見唔見到啊？二次，咁再加 mgh 5000。個高度 G 幾多啊？40m。高度 H 40m， 個 G 係幾多啊？9.81。明唔明白？咁呢個時候咧，佢擁有呢樣嘢喎，擁有最高層次喺呢個位。啱啱佢話什咩啊 ？A to D 啊嘛。好啦，去到 D 呢個位有咩狀態啊？去到呢個位 D 咯喎。咁正常嚟講咧，佢話啦，去到呢個 coaster D 嘅時候咧，你發覺佢有高度係20m， 當時佢 speed 有個8字喎，係咪？嗱，我 check 下呢個位啦。咁呢個咁嘅能量係幾多啊？又嚟呢招咯，1/2 m 係幾多啊？5000。V 係幾多啊？嗱，企喺呢個位置就係8喎，佢寫8字喎，咁咪寫低咯喎。好啦，高度 mgh m 係5000，只係9.81 h 咧少啲啦，20。嗱，咁大嚿嘢減咗咁細嚿嘢，係咪期間有個 loss 啊？啱唔啱啊？嗱，咁我直接減，一減搞掂，括住呢嚿嘢啦，減去呢嚿嘢。嗱，如無意外咧，就係你所指嘅 work done against friction。期間你個做 work done冇咗幾多咩能量咧？咁樣清楚未？嗱，咁呢個咧你可以直接咁樣計算啦。
睇得唔得噶咯喎？咁我自己撳一撳機噶啦，跟住0.5啦，乘翻呢個5000，再乘翻10嘅2次，再加5000，乘翻40，乘翻9.81總數，減呢個0.5乘5000，乘翻呢個8嘅2次，再減5000，乘翻9.81，再乘翻20，睇下幾多咯。期間你有冇留意咧？冇咗係1071000，咁即係話咧，記得喎，你要變咩啊？你要變呢一個所謂叫做 scientific notation 6個位喎，246 OK， 1.071乘上10嘅6次方能量啦，就係咁做啦。清楚未？見唔見到？嗱，你咁樣就搞掂咗噶啦，好清楚，識啦嘛 ？OK， 好，繼續。嗱，跟住下一條咧，我哋講埋呢個瀑布咧，就要跳落個 momentum 度咯喎。嗱，呢個就係瀑布啦。OK， 好啦，咁跟住咧，我哋睇睇呢一個關於嗰個叫做瀑布。嗱，睇完瀑布之後咧，我哋有 momentum，跟住做拋體噶咯喎。嗱，拋體咧係應該你比較難嘅一個部分嘅，咁所以特別留意。咁我哋喺力學方面嚟講，基本上係七七八八噶啦，你明白？重點我都提過下啦。咁啦 ，OK，waterfall，OK，嗱，跟住我哋睇睇呢個咧，就係關於呢一個叫做瀑布。咁佢問你咧，假設1 kg 嘅水，然之後咧就沖咗落個水塘度。咁當時嚟講咧，好明顯地有250 m below 啦。OK， 咁即係話距離有250 m 噶咯喎，都有一定嘅高度。然之後咧，佢話啦，250 m 咧，原來個水池嘅深度，嗱呢個試深啲啦，係嘛 ？OK。咁嗰啲水咧跌咗落個水池度啦，佢距離即係話咧，距離250 m，咁跟住咧有個深度喎。嗱，咁即係話咧，假設呢個山啦，呢個山上邊，咁呢度咧就係水，咁呢度咧就應該係250 m。水池深度呢個位咧，個 point 嘅深度咧，呢度係5米咯，係咁嘅意思。聽唔聽得明？咁要注意呢一點咯。假設咧，我哋冇睇空氣阻力，唔諗噶。個 water flows and rest 由初水由靜止唔喐沖落嚟，咁即當有個物體，之後當有個人喺250 m， 然之後跳咗落水度咁嘅感覺啦，你可以咁樣理解，初人唔喐跳咗落嚟咁嘅意思啦。咁佢問你咧，根據呢個 law of conservation energy， 咩嘅能量守恆定律啦，就係暗示從最高處嘅 mgh 轉化落嚟嘅時候變成1/2 mv 2次。咁你會問乜唔係1/2 mv 2次減1/2 mu 2次咩？係，你講得啱。但因為個 u 係起步點0啊嘛，所以我哋唔使討論嘅1/2 mu 2次嗰個 term， 清楚未？我哋就係討論1/2 mv 2次嗰個 term， 清楚未？好啦，咁跟住估算佢最大嘅可能，佢問我沖落嚟嘅溫度嘅提升係幾多？嗱，高手啦，溫度提升喎。嗱，呢一個咧就係一個新 idea 啦。咁知啲咩意思咧？咁知話最重要嘅就係話咩咧？你要攞到有幾多嘅能量，係咪？有幾多嘅能量？見唔見到啊？我咪講過嘅能量點樣計㗎？能量等於 m 乘 c 乘 delta t， 即係喺熱方面嘅理念咧，係有呢個咁嘅公式㗎嘛，從而破解呢個溫度㗎嘛。你記唔記得先？喺熱嗰課書裏邊嗱，你要記得喎。所以其實佢哋個矛頭就要揾能量，中而嘅環頭咧 M 個 mass 有質量噶啦，1 kg 咪中咗噶啦。C 咧就固定咗嘅4200固定咗噶啦，明唔明白？係揸呢個溫度變化嘅啫。所以我哋而家要揾個能量出嚟先，明唔明白？咁你記得啦，一啲水由高處跌咗落嚟嘅時候，究竟有幾多嘅能量去調整咧？咁樣，咁我哋嚟噶咯，開始。嗱，我哋嘅能量係咩意思？就係 gain internal energy， 係嘛？水嗱裏邊你見到係咪估計最大可能當時嘅水嘅溫度？咁我哋有個 energy 嘅 gain 係幾多㗎？能量啊嘛，咁水啊嘛，咁正常我啱啱講過啦，能就係 m 乘 c 乘 delta t。咁於是咧，我哋有條式咁樣嘅咯，就係 m 乘 c 乘 delta t。好啦，嗱。咁呢個就係準備當時嘅水擁有嘅能量係幾多？咁你知道啦。咁啲水就會跌落嚟㗎，跌落嚟之後呢，
咁佢期間都會有熱量散失噶嘛，跌落嚟之後，咁佢問你啊，期間喺個 P/E 最高處嘅 P/E 期間，你係 loss 咗幾多能量？佢就要問啦，一個 gain 一個 loss 係咪啊？好簡單道理。咁呢個你衝落嚟啊嘛，衝落嚟嘅期間你就會有能量嘅損耗噶啦嘛。咁能量損耗呢啲水嘅能量少咗啦，咁你溫度自然會低啲噶啦，啱唔啱啊？好，開始嚟喎。好啦 ，loss in P/E 喺最高處嘅時候衝落嚟，你會見到有幾多嘅能量損耗啦？係咪最高處你發覺係有嘅 gain energy 咁樣嚟咯？loss in P/E mgh 得未？嗱個 M 可以鏟啦。咁呢個 C 咧就係4200，溫度變化唔知。然之後 G 係幾多啊？9.81，高度係跌到落水底嗰個位喎，由250m 去到唔知255m 嘅咯喎，255。嗱，你發覺溫度咧真係唔同咗喎，有啲變化係咩啊？0.596。咁即是話俾你聽咧，當時喺最高處，然之後咧嘅能量經咗之後，喺個 P/E 跌落嚟咧，個溫度咧係可能會有機會提升咗0.596度 C。咁正常喎。嗱，你喺上邊嘅環境咧，即係話大自然空氣啊，即係上邊嘅天空又好，或者上面環境咧，一般嗰個溫度低啲嘅，衝到落嚟之後咧，一般呢個溫度就會咩啊？係輕微熱啲嘅，高啲嘅，啱我冇嘅熱啦，高啲嘅，所以呢個原理咪咁樣，清楚未？清楚啦嘛。咁呢個就0.596度，跟住佢再問你咯，平均究竟 resistive and force acting on the water 平均嘅阻力究竟施喺個水上邊有幾多個阻力咧？咁樣嗱，咁我哋首先就話啦，有水由高處碰落嚟，或多或少嘅。嗱，佢話空氣阻力我哋又唔討論噶。嗱，有一樣力咧，我哋要知就係期間嘅咩啊？係碰撞啊，各方面僅有噶嘛。嗱，佢就想揾翻你嘅碰撞力。嗱，因為有碰撞力，令到你嘅碰撞各方面咧，整體落到嚟嘅溫度一定或多或少有提升嘅，係咪？所以頭先個故事咁樣咯。咁好啦，佢問緊你整個碰撞力幾多咧？就令到你行咗幾多嘅咩啊？係 displacement。嗱，啲雨水由最高處衝落嚟呢個期間，你咪行咗255m 啊？係啊，你個 mass 幾多啊？你個 mass 幾多啊？我想問下你，佢呢度啊撞擊咗啊嘛 ，average receive 水呢個阻力啊嘛，係咪 acting on water？ 空氣冇啫，咁你有水噶嘛，所以佢重點擺喺呢個位度啦。OK， 咁好啦，由呢一處行到呢一處嘅時候，小水花滴行咗255高處，而當時嘅 G 係9.81，mass 係1。好啦，嗱，摸咗啦，就喺呢個位置，衝到落嚟之後，佢要咩啊？loss 咗咁多 P/E，loss 咗咁多 P/E， 咁呢啲能量嚟噶嘛？嗱，能量呢個能量就轉化成衝落嚟嗰下，呢個能量 mgh 一次過轉化成呢一度我哋使用撞擊呢個水而產生嗰個衝力 work done 係咪啊？摩擦力嘅水嘅摩擦力。resistive force 水嘅撞擊力有幾大？想知下呢一個，咁你就計呢個啦。mgh 總數幾多啊？公式嚟咯 ，m 呢個 m 5000 m sorry 對唔住 m 1kg g 9.81，距離255。嗱，擁有嘅 mgh 全部送出嚟咯，等於撞擊呢個位行咗5m， 行咗5m， 咁嗰個撞擊力幾多啊？F 乘 S， 嗱，最後呢個 S 係5，所以個撞擊力其實係500 Newton。嗱，呢個要你明啦，知咗未？全部嘅能量集中喺 mgh 衝落嚟撞擊呢個水，而令到個水滴行咗5m， 碰撞嘅 resistive force 係幾多呢？計出嚟，你發覺計到咩啊？500 Newton， 清楚未？見到咯。最後啦，佢問你個實際嘅溫度點解往往會細過你計算出嚟嘅溫度呢？嗱，撞擊完之後咧，你發覺好奇怪嘅喎，個溫度變化咧係有0.596度 C 噶嘛。但係佢問啦，點解最後你嘅實際溫度往往上升，
一定係細過咩啊？細過你計出嚟嘅。佢唔係596㗎，可能係唔係0.596㗎，就咁揾度光計真正量度出嚟嘅小水滴，研究出嚟碰撞完之後個溫度咧，你會發覺好奇怪㗎，可能係0.4啊、0.51啊咁細啲。原因好簡單啫，因為碰撞嘅時候有啲咩啊，sun energy 係咪用去咗損耗咗，咁你咪有能量損耗咯，就唔能夠集中變晒成個咩啊，係水嘅能量嗰方面嘅使用咯。有啲生啊，有啲碰撞啊等等，明唔明白？唔清楚啦，就係呢個環節，識啦嗎 ？OK， 好啦，咁跟住咧，我哋進軍另一個嘅畫面噶咯喎。好，呢個畫面嚟咯喎。OK， 嗱呢個畫面咧就我所指嘅 power 啦。OK， 另一個 power。嗱 power 係咩意思咧？大家會知道嘅。咁我就要俾基本嘢嚟睇下先。咁我哋就咁講噶咯喎。我哋任何嘅能量。以前你學人都學過嘅就係 power 乘 T， 咁所以計翻 power 嘅話咧，就將能量除 T， 明唔明白？咁能量係咩嚟㗎？即是話你做嘅 work done， 咁你可以寫 work done 除 T 就係你個 power 啦。清楚未？嗱，咁呢個故事咧要特別留意喎。清楚 ？OK。嗱咁樣咯喎，好啦，跟住咧你個 work done， 咁你記得啦，個背景就係咁樣啦。好嗱，睇下發生咩事咯喎。咁啊而家我哋要睇嘅就係作工，佢會真嘅 power 做 work done 等於咩咧？能量 over 我哋嘅 time， 而能量就我所指嘅 J 係指咩咧？就我所指嘅作工 work done 啦。清楚未？嗱，咁我哋嘗試咗一個簡單嘅例子咧，同你分享下究竟呢個所謂叫做 power 有幾高啦。OK， 咁我哋嚟噶咯喎。佢話咧，而家有隻船隻啦，而家佢嘅 mass 咧係2000 kg， 咁啊沿咗個 straight path 走啦。咁佢問你咧，平均嘅 power 究竟係幾高咧？如果佢問你當時嘅 speed 係行緊10 ms/1， 嗱咁嚟噶咯喎，慢慢嚟先。我哋要計呢一個能量啦，我哋點樣計㗎？你記唔記得啦 ？power 乘 T， 嗱呢個好基本嘅，你有呢樣嘢先。係咪？因為有呢樣嘢你先做到其他嘢嘅。咁我計 power 咯，就將能量除 T， 對唔對？知咯。嗱，能量呢樣嘢咧係 J 我哋有好多方式計嘅，係咪啊？啱唔啱啊？包括頭先之前我哋學過 work done against friction， 係咪啊？包括有呢個mgh 有1/2 mv 次，對唔對？清唔清楚？嗱，而家擺明居馬咧喺呢個能量上面，呢架船喺個海面上邊咧。衝刺嘅時候擁有幾多能量咧？除翻個 T 就知道佢嘅馬力有幾高啦，個 power 有幾大。咁嚟到佢係咩啊？10 ms/1， 咁嘅公式嚟咯。能量佢擁有幾多能量啊？架船衝刺走嘅時候係個 V 係幾多啊？10，咁我哋寫咯。1/2個 mv 次，時間幾耐啊？佢啱啱先講過每秒鐘嘅情況會幾大，清楚未？嗱。咁你好簡單呢個狀態噶咯，明唔明白？1/2 mv 次就搞掂咗你噶咯，明唔明講咩啊嘛？咁問一問你個 power 有幾高？咁咁樣做 O 唔 OK 啊？咁首先咯，做法一樣道理啦，睇下咯。咁佢問你咧，好彩嗱，而家呢嚿嘢咧咁樣做嘅時候，你估認為走出嚟嘅 power 合唔合理咧？咁樣嗱，你試下計少咯，幫你手啦。V 係幾多啊？咪12次方咯。mass 幾多啊？2000。OK， 除翻2，咁即係話正常。你話喂，我個 power 係咪咁大咧？咁樣嗱，你要睇啦。咁樣做啱唔啱啊？睇清楚咯。嗱，有啲落差㗎。點解咧？原來我哋好得意㗎。睇 power 呢個位時候咧，排面係咁多，但係呢個 energy 係咪咁樣計出嚟咧？同埋佢要求嘅時間，佢嘅時間係咪用1秒鐘嘅時間咧？我覺得咁樣做咧，就有斷章取義感覺，所以我哋留意下嗱，個 power 除咗咁諗之外，仲有一樣嘢喎。嗱，power 係咩嚟㗎？咁我想知下啦。仲有一樣嘢可以處理嘅，就係 F 乘 v。嗱，呢個你冇諗過嘅。嗱，power 除咗係能量除時間之外咧，仲有一樣嘢係會利用佢俾我嘅資料。原來呢架船同個水面之間咧有一定穩定嘅 resist force 嘅摩擦力僅有喎。嗱，呢個摩擦力咩嚟咧？施行嘅穩定嘅摩擦力咧，
抵抗船隻水導致你嘅船隻嘅咩衝刺嘅力，呢個就叫做水之間表面嘅摩擦力，係咪啊？嗱，呢個摩擦力咧就令到佢急劇咁樣可以咩啊？繼續保持一個速度行走呢個 V。不過記住，如果冇咗呢個水嘅 resist force 咧，佢行走速度嘅速度仲勁喎。佢對佢問你呢家你要有引動幾多個馬力，克服呢一個船同水之間嘅 resistive force，而行嘅咩啊速度保持翻10咧。嗱，呢個就關鍵啦。咁呢個就係 power 啦。你明啦嘛 ？power 即係話咧，你具備有幾多嘅咩啊？係能量。呢個能量係能量係點樣取決㗎？呢個 power 好重要。你個咩啊 watt 數有幾勁？你個 watt 數有幾勁？就係點取決㗎？取決於你開動幾大嘅馬力，克服船同埋水之間嘅碰撞力或者係撞擊力、摩擦力，然之後令到你個船隻行緊嘅速度幾多？馬力越大，你行嘅速度越高，對唔對？所以而家佢行嘅速度係10，而你嘅 force 水面之間嘅摩擦力，水面出嚟佢俾咗你係320，因此你乘埋之後咧，好簡單啦，就係3200嘅 power W， 清楚未？就咁簡單啦，清楚啦嘛？嗱，呢個特別留意喎。好啦，仲有繼續資料，繼續向上資料咯。佢又話啦，喺船上邊假定而家嘅加速係由 from rest to 呢一個20 ms/-1 5秒。如果佢轉咗呢個環境啦，咁似啦，嗱就係我似嗰隻啦，似頭先呢一隻咯。Power 等於咩啊 ？Energy over time， 嗱似呢一隻咯。呢家因為佢俾咗資料你啦嘛，俾埋個時間你，頭先冇嘛，係咪啊？咁我哋做咯，呢個似啦，1/2個 mv 2次 m 係幾多啊 ？m 係2000，見唔見到 v 係咩嚟噶？V 當時佢嘅由 rest to 到20至20啦，2次減1/2個 m U 2次 m 係2000 U 係幾多啊？未有啊，0啊，佢 rest 啊嘛，期間幾多秒啊？5秒啊。嗱呢個就唔同啦，係咪啊？嗱呢個咧就用得啱到呢度識，你明唔明我想講咩嘛？嗱咁佢有個咁嘅資訊咧走出嚟咧，你先可以用到呢個環境嘅，識啦嘛 ？OK， 好啦，最後咧你發覺咧。係走出嚟嘅數值係幾多啊？咁你要計噶咯，2/2嘅 mv 2次減2/2嘅 mu 2次，得唔得 ？OK， 嗱，期間你記住呢個係咩能量先？答咗我先。呢個能量係啦，冇錯啦，呢個能量係講 KE 嚟嘅喎，啱啊，呢個係 KE 嚟嘅。咁好啦，稍等，唔好忘記有一樣嘢，你個 KE 係好勁啊，但係你要克服呢嚿嘢啊。克服水面之間嘅摩擦力，你先可以令到你行到20噶。所以呢一個 E 係 KE， 你仲要諗一樣嘢先可以再除5啊。仲要諗啲乜嘢啊？你要克服呢一個咁嘅咩啊？係能量，你要克服呢個能量，對唔對？你要克服呢個能量，你唔克服係做唔到嘅。清楚未？嗱，我想你要知道呢樣嘢喎，嗱，否則咧你就會輸噶啦。明唔明？明唔明？好啦，咁你克服實幾多個水面之間有幾大嘅 power？ 佢嘅 force 幾大？有幾大嘅 power？ 啱啱先講到3200嘅 power， 對唔對？咁我再問你啦，喺期間呢個 power 裏邊，3200嘅 power，OK？ 好啦，人哋會問，咁呢一個咧？呢一個嘅船面嘅走出嚟嘅咩啊？能量嘅損耗係幾多啊？咁我做噶咯，work done 啦嘛，係咪啊 ？OK， 咁要做 work done against friction 啦 ，work done against friction。好啦，問自己期間嘅摩擦力係咪320？佢行咗幾多距離啊？嗱，你要計噶咯，嗱喺另外一個位置你要計啦。好，速度係幾多啊？0，行到去20，見唔見到啊？行咗幾多距離啊？嚟咗公式。嚟咯 ，S 等於咩啊 ？S 等於咩啊？距離等於兩個速度相加除翻2。如果你唔中意，我當然你要計加速度就煩噶啦。明唔明講咩嘛？我冇得，我就唔會咁樣計咯。清唔清楚？咁我就可能會計兩個速度相加，
然之後除翻2，出到乘時間。嗱，呢一個咧都可以我哋計咩啊？計我哋嘅距離。嗱，最後計到出嚟咧，1/2速度係原先係0，後嚟20用咗5秒，最後行咗50啦。喺呢個位置上邊，你行咗50喎，見唔見到？見唔見到？嗱，呢個咧就重要嘅。嗱，咁我想問你咯，咁我哋問你當時嘅 friction 係幾多？ friction 係320，咁你320行咗距離50，呢個係咩嚟㗎？你記唔記得啊？Reduction against friction 係能量嚟嘅損耗 ，reduction against friction 見唔見到？咁於是咧，我哋就計咯，320乘50，你能量損耗16000 J， 哇！嗱，因此嚟啦，哇！呢度人哋問你最後呢個船隻擁有幾多嘅 power？ 咁除咗佢要咩啊？要令到個船隻由0行到20之後，係咪仲要克服呢一個水嘅咩啊？克服呢個水嘅咩啊 ？resistive force 摩擦力幾多話？16000 J 係啦，所以開行摩打，開行 power， 首先克服水面嘅16000 J， 再令到整個船隻行嘅能量，佢嘅能量 J 大概係幾多啊？40000 J， 冇錯啦。時間幾多秒啊？5秒，明唔明白？嗱，咁結果咧，最後咧你走出嚟嘅 power 就大概係83200 power， 明唔明白？嗱，同頭先嗰個完全唔同嘅。頭先嗰個只係問一句説話，就係話如果你淨係想克服呢個水面，佢話啦 ，travel 一個穩定嘅速度10 ms/1， 穩定速度啊嘛，即係永遠10。咁即係話你要克服嘅係咩啊？克服嘅水嘅表面上嘅摩擦力。冇咗摩擦力，你行嘅速度咪可以溫均等咯。所以佢要踩行摩打，然之後行出嘅 power 就要克服期間嘅咩啊？摩擦力。喺摩擦力裏邊作嘅功呢個損耗，你只要能夠克服到咧，你就知道佢個瓦數幾多啦。咁我講過啦，話320嘅 Newton 摩擦力乘翻你行嘅速度。幾多啊 ？V 對唔對？嗱，你只要用3200，你就可以令緊呢個尺，令緊呢個船係會點樣啊 ？travel 嘅速度咧好穩定，明白？得未？嗱，你記住話期間佢嘅船嘅 power 係要3200咁就得噶啦。但係如果你要令到呢個船又要喺短時間5秒之內由0變20咧，你個 power 要超高啦。首先你要知道。由船0行到20咁嘅速度，用嘅能量係幾高？仲要加埋同水面之間嘅摩擦損耗嘅能量，你要 total 加埋晒喺5秒裏邊發生。咁你知道你個船要具備有8萬幾嘅咩啊 power 先做到呢個效果啦。先克服水同表面同埋呢個水同船之間表面嘅能量損耗、摩擦力嘅損耗。第二，又令到個船可以速度由0行到係20咁嘅高速，明唔明白？咁總數咧除翻個5秒就係知道代表你個船嘅高速 power 要幾高啦。清楚未？嗱，呢個題目咧要值得諗下嘅兩個畫面得啦嘛。如果淨係得船同埋水之間嘅摩擦力咧，考慮 power 咧容易啲嘅，冇咁勁嘅3000至得噶啦。但要考慮埋個船高速由0變20咁嘅話咧，你又考慮嘅嘢會多咗嘅，咁所以你個 power 亦要勁咗好多。寫啦嘛，OK，咁啊完咗呢個畫面噶咯噃，清楚未？好啦，咁跟住咧呢個畫面完之後咧，我哋要進入第一個新嘅環節啦 ，momentum， 就係書裏邊你要考嘅部分 momentum。嗱，momentum 係啲咩嚟咧？大家會知道嘅，就係一個 mass 具備有相等於嘅速度。然之後衝入嚟嘅時候嘅動量係幾多？咁我哋用呢一個 P 去表示，作為你個 mass 高速撞埋佢，你擁有嘅咩啊 momentum 數值幾多咧？單位係 kg/ms-1。嗱，呢個就 momentum， 呢個代號咧我俾個 P 佢。嗱，俾咩代號唔重要㗎，可以俾 P 俾咩都唔所謂嘅。清楚未？記得啦嘛 ？OK， 好啦，嗱，咁我哋要了解下
所以有時候咧，你見佢到打保齡球咧，我諗打保齡球可能你又會明白呢個原理。當個保齡球樽擺喺個地下度嘅時候，係咪啊？佢哋嗰個 momentum 都幾勁喎。雖然佢個 V 又唔係好高喎，但係佢 mass 超高嘛，佢個 momentum 幾勁喎，係咪啊？啱唔啱啊？好啦，當如果個保齡球，當有一個保齡球撞埋嘅時候咧，其實而家當時個樽咧擺喺地下嘅時候，即係擺喺個鐵路所謂叫做保齡球嗰條軌道上面咧，其實個 mass 好高嘅保齡球樽，但係佢 V 咧就勁細喎，甚至唔喐喎。所以當個保齡球衝入去撞擊嘅時候，只要保齡球形成嘅 mass 乘埋個速度走出嚟嘅 momentum 動量大過保齡球樽咧，就可以將佢撞低咗啦。清楚未？咁呢個故事咧係可以咁理解嘅。好啦，咁我哋睇翻最簡單嘅開場白先，再開場白睇下 momentum 嘅思維。有個直路，咁有個男孩子啦，個 mass 40 kg，咁佢行嘅速度咧係3，而另外有個單車高速走埋嚟，成個系統嘅 mass 100 kg，人加埋車咯，係咪啊 ？OK， 咁衝埋嚟嗱，從牌面上邊咧，如果我哋計 momentum 咧，係咪應該 mass 成個 V 啊？咁睇下男仔咯，男仔40 kg，V 咧就係3，咁即係82啫喎。咁但係咧呢一個單車就勁抽啦，佢個 mass 係100，速度係1000喎，1000實冚贏你嘅咩啊？82噶啦，唔使講噶啦，呢個必然噶嘛。所以 in the opposite side，分到 momentum or jogging ball 呢個嘢嘅 momentum 同埋呢個嘅 momentum 分別幾多？咁假設我哋定個方向啦，一定要定一定喎，因為 momentum 有方向嘅。假設我定向又係正，咁即係話呢個咧40 kg 乘3，咁走出嚟咧係120 kg ms-1 momentum 方向正，同樣嘅 bicycle 咧就會走出嚟1000 kg ms-1，對唔對？方向係負，清楚未？咁你可以寫 to the right to the left， 咁任你揀啦，清楚未？呢個就 momentum 嘅基本概念。好啦，如果我哋要睇一睇個 momentum 嘅變化，跟住下一個動作咧，我哋睇下佢嘅 change momentum 有啲咩嘅特質係啲咩嚟嘅咯喎，好唔好啊？嚟咯喎 ，mv 減 mu 嗱，呢個就係解 momentum 嘅 change 佢嘅變化嗱。喺變化過程當中咧，當然啦，我哋會喺短時間裏邊可能1秒啊、半秒啊、0秒等等俾個 T。咁你終於明白點解有啲武打巨星打人咧係會咁痛啦？佢就會將佢嘅速度嘅手擺定喺度0，佢拳頭可能係2 kg 嘅啫，或者係2 kg 啫。咁當時嘅速度高速可能用100 ms-1，兩個相減之後，短時間用0.5秒，哇！一拳發出去。咁走出嚟嘅咩啊 force 啊，呢下先勁啊嘛！所以打人嘅時候咧，一定要係咩啊？唔係咁除咗要關注你手嘅拳頭，你嘅 mass 有幾大之外，更重要就係 V 同 U 之間嘅相差大唔大？如果速度你驚人嘅話咧，除埋你嘅短時間，哇！咁你走出嚟嘅 force 咧就好勁啦，清楚未？咁我哋有個理念就係 net force 等於 mv 減 mu over t。得未？嗱，咁呢個咧你要特別留意嘅。嗱，除咗呢個理念之外咧，有時我哋會將個 T 對上呢一邊嘅，就會寫 Ft 等於 mv 減 mu。嗱，如果你咁寫嘅話咧，咁呢個咧我哋要俾個特別名佢嘅，呢個就叫做 impulse。嗱，就係呢個 impulse。咁即係話 change momentum 其實就等於 impulse 嘅意思啦。清楚未？嗱，咁呢點咧你要特別留意。OK。好啦，咁你明白之後咧，咁我哋要了解下啲實際嘅例子咯，俾你分享下咯，好唔好啊 ？OK， 嗱就係咁啦，呢個 impulse， 咁呢個咧在所指嘅，所以佢個名咧嗱，有啲就叫做 impact force 啦，呢個又 impact force FT 又得，有啲叫 impulse 又 OK， 明唔明白？咁佢有啲名咧可以同你分享下，所以佢話啦，咩叫 impact force 啊？呢個 impact force 咧就等於要我哋 impulse 即係 mv 減 mu， 咁我哋有時候轉係 impact force。你記住喎 ，impact force 點計啊 ？F 乘 T 或者你計 mv 減 mu， 清楚未？識啦嘛？嗱呢個咧特別留意嘅咯。OK， 嗱好啦，咁我哋咧嘗試攞個實際嘅例子同你分享下，咁睇下攞翻1-2個例子，睇下你嘅感覺又如何啦。OK。
咁你記住咯喎，咁我哋包括有架車撞埋個 cushion 度，所以有時你會測試下究竟啲車究竟即係檢修佢哋啦，佢嘅碰撞能力承受幾大㗎，可以用呢個測試啦。又或者我哋嘗試係玩下打冰、打籃球，扳成佢啦，明唔明白？咁有時候咧，我哋又諗下究竟好似從高處掟啲嘢落嚟嘅感受係點多啦？咁我哋有幾個例子咧，講呢個 momentum 嘅，清楚未？嗱，咁呢個咧要特別留意啦。好，裝下咯，發生咩事嚟噶咯？開始啦，一落筆。佢話咧，而家我哋討論緊呢個環境。佢話有個汽車，佢個 mass 係1200kg，travel 咧22 ms/1，OK， 咁算高速嘅。When I crash into 撞咗一連串嘅 cushion，咁架車終於停低啦。咁佢問咧喺0.5秒停低，每個 cushion 咧而家係1米長，111咁樣。嗱，咁佢問你嘅 average force， 嗱嚟咯，我俾咗啲公式你先，注意下呢樣嘢先。F 等於 mv 減 mu over t。嗱，你要注意下呢個字，呢個 F 就本身我哋嘅 net force 啦，係咪啊 ？OK， 就相當於我哋所指嘅 average force， 冇問題嘅，呢個 term 係 OK 嘅。咁如果將個 T 對落去嘅話咧，咁佢名又唔同咗噶咯，就叫撞擊力噶咯 ，impact force 噶咯，係咪啊？嗱，你要注意下呢樣嘢喎，明唔明白？純係呢個咧，佢叫做 net force， 又或者我哋叫做 average force， 明唔明白？喺唔同嘅速度下，喺指定嘅時間之內，佢個衝擊力有幾大？但係如果當個 T 擺上上高呢個咧，呢個就叫做 impact force 噶咯喎，明唔明白？咁所以注意下呢樣嘢。好啦，而家佢所講嘅 average force 好單純，就係呢一嚿啦。好，咁我講過啦，撞擊完之後佢停低噶嘛，係咪啊？原先速度咧係幾多啊？22噶嘛。咁我哋嚟咯 ，mv 減 mu。OK， 咁啊列公式噶咯 ，m 係幾多啊？1200。咁佢撞個速度嘅時候咧，係撞完之後咧係0減1200，撞之前咧係22。OK， 我哋切咩咧？咁我哋要切某啲方向咧係點樣？係正，一般都係切咩啊？撞擊期間我就向前係正咯，所以呢個係正。咁樣褪翻過嚟係負咯。清楚未？時間幾多秒啊？時間係0.8秒嘅撞擊。嗱，結果咧，你走出嚟個數值嚟講咧，係負33000 Newton。即係話你撞擊嘅時候，其實佢有一個咩啊？反衝力嘅，就係3300 Newton 啦。清楚未？咁即係話咧，你可以咁樣理解咧，每個 boss 撞擊完之後，佢哋有向後嘅一個咩啊？係 backward 佢咁嘅意思，都可以理解嘅。好啦，咁佢問你咯。Find the number of cushion bosses crush， 咁有幾多個 cushion 會撞擊咧？就要視乎究竟你撞擊嘅時候，令到呢一個嘅物體移動嘅距離有幾大。嗱，呢個好重要喎。再嚟，即係話如果呢個咁嘅 cushion 咧，佢移動係有4m， 咁因為一個 cushion 1m， 咁你移動4m， 即係佢移動咗4個 m， 即係話你撞擊嘅數量可以達至4個 cushion， 明唔明講咩嘛？呢個事件一，咁如果你能夠令到成堆 cushion 移動嘅距離係去到係6m， 咁即係佢可以撞擊6個 cushion， 令到第6個 cushion 產生一個距離嘅移動，啱唔啱啊？道理一樣。咁我哋而家開始諗嘅咯，睇下發生咩事咯。第一，有幾多 cushion？ 咁你問自己啦，撞擊嘅移動距離係幾多啊？咁我哋就識嘅咯喎，距離等於咩啊 ？U 加 V over T， 兩個速度相加除翻2，就等於我所知嘅 average speed 乘嘅 time， 就等於我哋嘅 displacement， 明唔明白？好，1/2，原先速度係22，後嚟變咗嚟時間幾多秒？時間規定嘅，佢講明嘅撞擊時間係0.8秒，見唔見到？嗱，最後埋單，你發覺係8.8m， 即是話佢哋移動到8.8m， 得未？移動到嘅8.8m， 明啦嘛？嗱，亦即是話咧，呢架車喺撞擊嘅時候咧，好明顯有個咩啊 ？weather against friction， 一定有 weather against 咩啊？個摩嘅咩啊？摩擦力 resistance
force， 有個 cushion 抵禦佢啦。咁佢期間就失去咗能量 8.8M。好啦，結果佢話啦，最後能夠撞到第幾個 cushion 咧？嗱，8.8M 咁即係話每個 cushion 距離1M 啫喎，即係佢能夠撞到第9個啦，啱唔啱啊？因為8個係8M 啊嘛，第9個先有8點幾啊嘛，所以佢會撞到9個嘅 cushion 啦。清楚未？個故事就係咁樣。清楚未？清楚嗱，呢個咧就算唔算難咧？但係呢個可以理解嘅。OK，就咁簡單。好啦，跟住我哋再玩下籃球嘅例子咯喎。好啦，一個籃球 bounce 去咯喎。嗱，當你 bounce 嘅時候咧，打個籃球，咁啊0.5 kg 嘅籃球啦，掂到個 ground 垂直嘅速度，垂直打落嚟咧就係5 ms-1。OK， 5 ms-1。然之後 rebound 嘅時候咧，因為碰撞到地下咧，有啲山嘅 energy， 有部分 energy 損失，所以佢反彈翻落嚟嘅時候咧，冇5 ms-1咁，只有 4.5。佢話碰撞嘅期間嘅地面印嘅時間 0.05 秒，哇！時間咁短，擺明居馬佢碰撞嘅力一定好高，係咪啊？咁佢咪你 average force 實問呢個位嘅嗱 ，average force 即係 F 啦，問呢個位嘅咯喎 ，mv 減 mu over t 直接係問緊呢個位嘅咯，因為佢問緊你嘅 average force， 清楚未？佢問緊你嘅 average force， 清楚？明唔明話咩嘛？明個可 ？OK， 嗱，你要特別留意喎，睇下點樣計呢個狀態嘅思路咯。嗱，好啦，咁第一件事冇嘅，初嘅速度咧，撞如掂到之後咧反彈 4.5 喎，初係5喎，得啦 ，final 啦 ，max 反彈之後 4.5， 嗱喺數字上邊你都要定位向下係正定向上係正嘅。咁我哋第一個動作向下啦 ，downward 係正，所以咧而家呢個反轉嘅速度，反轉頭彈翻上嚟喎 ，mv 減 mu， 佢打落去唔係0㗎，佢唔係黐地板㗎，佢有冇咩啊？有反翻射嘅速度啊，所以呢個係負值，向下係正，向上係負，呢個負值 m 乘負，負係咩啊？速度係 4.5 減，咁個 m 係 0.5 啦，佢俾咗我哋。減 0.5 速度要當出幾多？5啊！時間期間喺 0.05005 秒發生，嗱計出嚟之後咧就超勁喎，負950 N， 咁即係有一個向下咁嘅爆炸嘅力啊，所謂叫做 Newton 係負950 N， 咁啊然之後撞擊咗落個地表面上面，嗱問題嚟啦，咁你咁撞擊啫，咁我想問啦。地球有冇重量嘅拉力拉你㗎？有，咁你打個波落去，咁即係地球有個重量嘅力拉你啦，係咪啊？啱唔啱啊？咁即係話唔係淨係得你隻手打落咁勁抽啦，係咪啊？咁地球實際你唔打個波就咁凌空拋開離開你嘅手，都有地球嘅力扯佢落嚟㗎嘛？咁地球扯佢落嚟嗰個力又係幾多啊？咁我答你咯，就係。weight 係咪 m 乘 g 啊？係啊 ，m 幾多啊？0.5 g 咧9.81，清楚未？咁即係約莫係5 Newton， 即係地球會扯你咯，明唔明？嗱，最後咧，施加喺波上邊有兩個嘅合埋嘅力啦，就係地球嘅重量 weight 扯你個波落嚟嘅5 Newton。由於向下咩啊？向下係正，向下正，所以我哋咧夾埋咯。扯佢落嚟有5 Newton， 對唔對？嗱，呢個5 Newton 咧，再加埋衝落嚟嘅時候950，即係話總數咧你有955 Newton。嗱，你小心啲啦。佢問嘅問題係最後啦，翻嚟 every four at the ball by the ground， 由地面平均力施喺個波身上，你有955個 Newton 撞擊個 ground， 佢嘅 action reaction， 咁即係話個 ground 就會有翻咩啊？955個力推翻你上去噶咯喎，對唔對？因為好簡單啫，推到你 4.5 ms-1， 我根據你知道計噶嘛。咁既然向下係正，佢講明噶嘛，咁即係向上係負啦，啱唔啱啊？所以咧，你嘅寫法一方面，你一係寫負955，一係你寫 upward 955 Newton 啦。
清楚未？嗱，即係成個環節咧有兩個嘅基本動作，明啦嘛？就係話第一，地球對佢嘅重力拉佢落嚟；第二，你拍個波施嘅力俾佢，佢總共加埋955 Newton。咁最後咧，佢咪你翻咗 every adding the ball by the ground，既然有955 Newton 撞擊嘅地板，咁呢個 ground 就會俾翻相同嘅力俾你，就955 Newton。不過方向係相反，向下正，向上係負。咁即係話簡單嚟講，你可以寫955 Newton，括住 upward，明白未？就咁簡單啦。